我呢段時間咧出去做完公益翻嚟咧，自己又做咗個珠寶倉喺佛山啦。有啲人咧為咗搞專長，係都要踩住人哋上，喺度陰陰陽陽。我都話啦，小樂樂喺珠寶行業係新學嘅，如果有講得唔啱，各位前輩多多指導，好有誠心去學習。你哋要陰陽我，你啲靈芝點樣？我睇到你咁嘅行為真係好讓人反感，知唔知？靈芝佢有大棚種植靈芝，有林下靈芝，亦都有野生靈芝。有一種靈芝叫做將種子撒喺大森林入邊，等佢自然生長，呢種叫做林下靈芝。你識唔識啊？你係前輩，你話你賣20零蚊嗰啲大棚貨，你就話我賣呢啲貨賺得多。你嗰種貨我隨時攞到，我從來都冇講過你20零蚊嘅貨唔食得。我只不過同大家講，20零蚊嗰種大棚種植嘅咧，富含嘅營養價值會偏少。大家不如買排骨食，係咪？一分錢一分貨。群眾嘅眼光都係雪亮嘅，你一日唔踩我，你係咪直播唔到？你一日唔對住人哋講，你係咪冇流量？陰陰陽陽，我出嘅每個視頻，小樂係誠心嘅，而且我呢段時間無論係視頻又好，直播又好，我從來都冇提過你，亦都冇話想趁任何人嘅流量踩任何人上位。但係咧，你真係一啲老鄉嘅情義都唔俾，你覺得我係咪喐咗你嘅蛋糕？呢個市場就係你一個人嘅。我唔係你哋想象中嘅咁嘅人，就係俾你帶偏晒。我都同啲粉絲講啦，咁珠寶好多學問，學到老活到老係咪？小樂樂亦都係呢段時間學嘅，普及一啲普通嘅知識。如果有講得唔啱，各位前輩可以多多指教。既然你係前輩，多多指教，但係希望你唔好再去陰陽人哋，踩低人哋，抬高自己，高抬貴手。生意各有各做，我祝你一哥生意興隆，長長久久。同行唔係敵國，我哋可以攜手共進。既然咧唔可以志同道合，我哋就頂峰相見，唔好再去帶偏粉絲嘅節奏，留啖飯俾人哋食，得唔得？珠寶呢個行業市場咁大，唔係你一個人搵晒㗎。